嗱，我哋又提醒咗你哋啦，咁就希望你哋都注意自己嘅安全。各位現場嘅朋友亦都好期待呢一刻。喺未準備好之前，可唔可以聽下你哋嘅掌聲同呼呼聲啊？哇！哇！突然間咧，我哋一陣嘅表演者嚟到我哋面前咧，我哋一定要大聲咁歡呼啊！大聲咁吶喊啊！我相信咧喺屋入邊嘅人都唔會怪我哋嘅，因為一年一次啫嘛。佢哋都喺屋嗌出嚟啦。係啊，咁啊，我哋睇一睇你嘅眼前啦，我哋先俾個掌聲佢哋嘅隊伍先。歡迎晒！哇！好興奮，好興奮啊！真係，我今朝已經講話我好興奮，好興奮。而家晚上又另外一種興奮啊！哇！真係啊，大家見到更加興奮啊，唔係淨係講咁簡單啊！冇錯。好啦，當呢一個500隻嘅熒光龍出嚟之後咧，我哋咧就將會咧就進行一個點睛儀式嘅。冇錯啦，好啦，真係請各位嘅攝影師小心你哋嘅。現場嘅朋友，我哋俾啲掌聲，我哋嘅夜光龍好唔好舞台都已經見到我哋嘅夜光龍啦，俾啲熱烈嘅歡呼聲掌聲好唔好啊？其實係啊，即係都好，我哋都延續呢個中西嘅文化咧共融啊，喺我哋嘅社區會出現啦。咁啊，亦都係將我哋中國嘅傳統技藝咧咁啊舞龍咧，亦都係引入嚟我哋今次呢一個嘅同為一個嘅高潮嘅節目。係啊，我哋大會呢啲揀呢啲咧，其實想大家咧接觸翻我哋中國嘅傳統啊，冇錯，學習我哋中國嘅傳統。係啊。咁其實咧，我哋班年青人咧，其實佢哋都好落力為我哋演出，由佢哋準備到完成咧，我相信佢哋揸住嗰個龍身咧，都起碼要有超過40分鐘以上咯。佢一定有熱愛咧，咁佢哋一定唔會覺得生疏，反而好好玩。係啊。咁啊嗱，其實各位街坊朋友咧都好喜歡我哋嗰條夜光龍嘅，咁啊希望各位愛惜我哋嘅夜光龍冇崩佢啊，會痛